各位歡迎收睇晚間新聞，我係盤出瑩。今日嘅主要新聞包括：政府下個月中發行新一批銀色債券，保證年息率4.25%。據報，內地向境外保險保單收益徵稅20%。警方搗破由三合會操控嘅高利貸集團，拉咗25個人，最細嘅只係得13歲。兩個銀行經理被廉署揭發，協助不法集團訛稱持有超過370億資產，詐騙多個日本投資者投資，判監3年。詳細內容：新一批銀色債券下個月15號發行，保證息率4.25%，係歷嚟第二高。